Hello，我係 Brian。香港紅十字會國際及賑災服務嘅急救服務嘅經理。我加入咗香港紅十字會已經超過10年㗎啦。其實我本身係註冊護士嚟嘅。我畢業之後其實就喺醫院裏邊去做我嘅工作啦。做過手術室，做過急症室啦。其後亦都去過一啲大專院校嗰度去做一啲教學嘅工作。以前冇乜牽掛咧，好投入工作嘅。如果我啲同事啊或者啲義工都話：哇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9點鐘喺度，跟住夜晚10點都仲未走嘅。但係當小朋友出世之後，係啦，咁變咗就會多一份顧慮，希望就話點樣可以平衡到，亦都俾翻啲時間佢。係啊，我估亦都係小朋友嘅出現啦，正令我反思咗，原來我過去真係10年裏邊，我俾屋企嘅時間係非常之少。其中一個我自己好遺憾嘅個案就係上年啦，我爸爸就因為一啲疾病而離世啦。我發覺原來當中我哋呢幾年咧係好少溝通。當刻會好控制到啦，或者你望住一啲儀器，你會好清楚下一步其實發生緊啲咩事啦。但係同一時間，你個內心掙扎緊，可唔可以呢件事唔好發生呢？亦都可唔可以唔好咁教科書式喺我面前發生，而呢件事真係發生緊。咁有好多嘢其實醫生問到嘅時候，我係唔識答。係咯，佢有咩藥物食物敏感，你好似唔知嘅。佢最近有冇按時食藥，有冇自己改藥量，你又唔知嘅。係啦，你淨係純粹陪佢出現，我嗰下我係俾個醫生咁樣去窒到我自己，嗰個無力感好重嘅，屋企人係彷徨嘅，係啦，咁但係亦都會有個壓力，就係醫院嘅同事咧，亦都會知喂，你都係做呢行，你應該可以同屋企人解釋到啊，點樣去可以講得到，而屋企人明白得嚟係唔好傷痛咧，我覺得呢個位係好 challenging 嘅。而同一時間，日頭嘅工作亦都會繼續啦。咁我哋無論喺任何個當間派間上邊啦，都會遇到有問題，變咗同一時間會 handle 好多個壓力情緒喺度，咁令到我有啲都係崩潰嘅呢個位置。亦都原來發覺爸爸就話對我哋嘅工作上邊未必係好了解，佢雖然佢都係一個醫生啦，但係對於可能一啲好前線嘅工作啊，我哋去點樣做決定啊，咁原來發覺佢唔理解嘅時候，亦都佢心裏邊咧係好多個糾結喺度，有啲糾結我哋解決咗啦，講得清就話我哋個行動個原則啊，係啦，我哋基於啲乜嘢去為人哋提供一個服務啊，咁但係同一時間亦都有一啲嘅東西，其實佢冇去理解到，我好認識就話生老病死，可能我做咗咁多年前線嘅工作嘅時候都體會到啦，好無奈嗰下就係好似點解我自己冇乜情緒冇乜感覺，定係咪看透咗定係點呢？但係心裏邊有一啲講唔出嘅遺憾。之後其實喺彌留之際，其實係好多嘢想講，但係好多嘢都唔知點樣去表達咯。嗰一下同阿爸，我覺得係好對佢唔住嘅，所以俾到我個反思就係投入工作得嚟，點樣去平衡自己同屋企人嗰個時間咯。正而家2個小朋友開始大啦，係我阿仔成日都爸爸 working 啊，唔翻屋企啊，我都好內疚過呢個位。咁點樣可以去努力呢？喺個戲嗰度，我覺得都睇到話我好熱愛我個工作。咁但係當屋企生活上開始有壓力嘅時候，你想更加奮鬥，你想去有進步嘅空間嘅時候，點樣去表現到呢一件事去俾人睇呢？咁正亦都就係話嗰個生活嗰個壓力喺度咯，我想陪佢哋，但係又好想去行多步。我估睇嘅過程裏邊都感受到阿古生，話作為一個小朋友個爸爸啦，人亦都去到咁上下年紀啦，我都今年突破咗40啦，咁有一個中年危機，我自己都會覺得，點樣去奮鬥啦，係啦，咁然之後點樣去平衡翻小朋友個利益啦。我都見到好睇到佢好想為小朋友好，但係其實小朋友點樣諗呢？嗰個我覺得都好重要咯。我去反思翻成套戲睇翻之後，係啦，咁點樣去同一個小朋友保持住一個溝通，係啦，唔好等佢過多幾年之後，原來佢最憎嗰個人係爸爸，係啦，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難去拿捏同埋去掌握個位置。咁我覺得呢套戲正俾到我呢個感覺咯。
我估另一個場口會有咧，就係可能我哋有啲新進嘅隊員咧，佢哋係會好講一個我哋叫做程序公義，係啦，點樣喺嗰個程序上邊去做得係唔好違反任何嘅規則。但係我哋就會去睇就話，喺呢個唔違反規則之下，我有冇一定嘅彈性係可以幫我更加容易去做到呢個工作，然之後係可以達至一個雙贏。而雙贏就係講緊，喺我哋嘅資源可以用少啲啦，而對個病人係最理想嘅情況。咁我覺得我好感受到嗰一下阿古生同阿修嗰個衝擊，對於喺我哋嚟講都係會發生嘅呢一個事情。